裝飾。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到肇慶嘅牌坊廣場步行街。咁依家嘅時間呢，大概係下晝6點鐘咁上下啦。咁依家嘅時間呢，係大家返去食緊飯，咁行人係比較少啲。不過呢，我哋係可以清楚咁睇到店面嘅內容，唔使人逼人。大家好 ，Welcome to my channel。鋪紅地氈喎，即係歡迎嘅意思。咁一入嚟呢，呢邊係賣衫嘅；一入嚟呢，呢邊係好多賣食嘅檔口。幾個靚女喺度揀緊衫。佢呢度有好多燈光氛圍嘅一啲擺設嘅植物，生嘅喎，唔係假花喎，有泥嘅喎。唔係喎，泥上邊插一啲假花。呢度有好多檔都冇做。各種美食，唔係好貴啫喎，好平啫喎。依家呢個鐘數係比較少人嚟行，同埋唔知係咪經濟嘅問題呢？我睇到好多檔都執咗嘅。呢檔寫住係商鋪招租，吉咗啦已經。呢度又係商鋪招租，好多人做唔掂。步行街應該係好旺嗱，呢檔呢又係商鋪招租，又唔掂水。我哋仲有咗男裝區，其實男裝係超難做，因為我做過，我做電商賣過衫，所以有發言權。一入嚟，啲女仔嘢，好強嘅冷氣，同埋每家每戶都開緊音樂，都唔知邊個喺度聲，一片混亂嘅聲音。呢檔我執咗啦，呢啲係成人嘅女裝，比較成熟啲嘅啦。不同年紀嘅女裝，呢啲20歲到啦，20零歲嘅女裝。有啲光，橙黃色嘅光，好暖，陽光女孩。
有埋內衣、睡衣。哇！呢間又執咗，都好多執喎。哇！呢檔又執咗，呢檔又執咗。你真係冇生意嘅話，日日喺度聽音樂，個心都幾寒鬧，要交租嘅大佬。又執咗，大把空鋪，又執咗，呢度又執咗，唔通係特朗普嘅高關稅打擊？啊，老闆娘好勤力，冇生意，睇手機，玩遊戲嘅地方。啊，呢啲係變種嘅抓娃娃機啊，變咗係抓嗰啲零食，嗰啲海苔。全部都自動嘅抓娃娃機，唔使人睇。呢邊應該係兌換硬幣，然後就嚟呢度玩投幣，就攞呢個爪嚟抓呢啲娃娃，全自動化，唔需要有人睇，一門很好的生意，慳返人工，淨係需要租金。老闆應該係佢會裝個監控頭嘅，通過監控頭嚟監控頭喺嗰度。咁行攰咗，你可以嚟呢度坐啊。咦，上邊空㗎咯喎，啲燈都冇開。呢檔做美甲㗎，靚女做手指甲美容。呢檔又執咗。哇！呢檔做咩嘅呢？展示啊！哦，佢係隔離呢檔賣鞋嘅，呢檔又執咗。牛仔褲、T 恤、男裝。冇生意，老闆坐喺呢度打牙膠。不過呢度幾好風喎，上面吊住啲燈做裝飾。
裝飾。